頭先啱啱就去咗屯門啦，咁我哋成個嘅 bonding 就喺屯門開始，因為我同阿 Jack 同埋投資者 Eddie 就喺屯門讀書長大嘅，係啦，咁佢膽粗粗。有個老師喺嗰度，你見唔見？係哇！見到我哋教我英文嘅，有好多我哋中學崇真書院嘅歷屆嘅老師同學出現撐場啊，真係好感恩，非常之感激大家。係啦，咁今日而家終於踩到嚟元朗啦，係啦，咁一陣間記緊啦。嗱，我哋屯門頭先咧聲勢好勁啊！就係扎塔星人，我哋屯門人係唔會屈服嘅。咁我哋呢邊咧，元朗嘅人都唔可以屈服㗎。我哋諗住搞一個18區 challenge 啦，每一個地區都要唔可以屈服嘅，係啦。係啦，咁啊好開心啦，即係屯門人啦，我哋喺屯元天成日都一齊啊，即係講埋，即係成日都我都會得閒入下嚟屯元朗呢度睇戲，尤其是係最近嘅IMAX 就喺呢度啦，咁過嚟睇戲啦，咁又好開心啦，見到嚟到元朗區咁多觀眾一齊嚟，咁我哋套戲其實就低成本啦，大家都見到唔係好多場景，亦都唔算話係明明白白啊，好多動作場面啦，但係就好有誠意嘅，咁啊希望大家會中意我哋套戲啦，支持多啲啦，可以叫多啲朋友啊一齊嚟再睇嘅。唔好意思，我遲咗啲起身啦，而家先 join 到借票啦。咁我頭先咧到咗嘅時候咧，我偷偷地又企咗喺嗰度15分鐘左右，咁啊睇下大家笑得開唔開心。咁原來大家笑得好開心啦。跟住咧，我睇咗最尾即係15分鐘嘅時候，大家笑得最開心係福 Sir 講嗰句。佢做嘅職業係負責做啲乜嘢啦？咁大家反應好大，咁我就覺得好好啊！即係大家都好團結，咁然後我就覺得好開心，大家好中意呢個電影，因為我唔聽唔到係聽唔出邊個，但係有一位女士，佢嘅笑聲係非常之清脆洪亮，亦都帶有感情嘅。我企咗好耐，係啊，真係，但我哋而家試下一齊笑啊！頭先入嚟感受到大家一齊好投入，咁所以就好開心咯。多謝你哋，希望你哋有個開心嘅下午。特別難得啊，俾觀眾感染翻你啊 Wendy 犀利。咁其他院朋友咧有冇特別嘅笑話想講？我哋係港區佛得角，我哋係諗住刀仔鋸大樹嘅精神。去面對嚟緊暑假檔期嘅所有大片嘅，但係我相信咁多位觀眾睇完之後都會繼續去推介俾你哋身邊嘅朋友啊、同事啊、仇人啊，係啊，同埋記得揾翻自己啲中學同學，因為隨時你哋啲中學同學已經發咗達，可以幫你哋完成夢想嘅，係啊，咁所以係啦，希望大家多多宣傳，多謝晒大家，一齊追夢嘅小龍咧。我啊，係啊，就大家如果中意嘅話，希望你哋喺你哋嘅社交平台嗰度，喺唔劇透嘅情況底下，係啦，幫我哋宣傳一下，再講開去，即係將我哋即係呢一個成果，我哋呢個誠意可以送到俾香港嘅觀眾。多謝大家，係繼續加油，繼續成得班。你話一笑泯恩仇啊，大家笑，好有文采啊！我真係講唔到任何嘢咧，得分之後，只能夠講大家善用你哋嘅我都唔知講咩好咯。你哋僅餘嘅能力就係喺網上面幫我哋寫多啲啦，因為僅餘㗎啦，因為我哋而家好難㗎嘛，即係好多地方都好難嘅。我哋能夠可以喺戲院呢個地方好開心開懷大笑，係一個好難能可貴嘅地方。就甚至乎我本身即係我哋幾位都係做劇場嘅，所以我哋好希望可以呢啲地方要有觀眾，佢先至唔會執笠。咁就希望大家繼續幫我哋 call 飛，多謝大家。Alan 陸正光，我哋會唔會拍到第2集就靠大家啦。好，多謝你哋，睇多幾次啊，更加好啦。扎塔星人，我哋元朗人係唔會屈服嘅。